OK。OK 好啦，咁首先咧，呢個咧你就擺落去，OK 可以嘅，要輕輕擺 OK，唔好咁高，係隻手咧爭啲掂到嗰度啦 OK，要高少少係咪？跟住擺落，然之後低啲先至擺落去 OK， 知唔知道啊？嗱，隻手你咁樣揸 OK， 係啦，然之後。係啊，但係你隻手就嚟掂到個鑊㗎啦，係啦，要高啲。一個 A 過嚟咁樣咯。望住前邊，你做嘢你要望住個鑊。Hello。你可唔可以 send 呢個俾爹哋睇啊？會彈到你睇下會唔會自己㗎。長得滯啦？如果咪就等佢翻嚟睇㗎啦。 OK。係啦，輕輕 OK，唔好咁大力，唔好咁大力咁樣撩 OK， 係啦，要慢慢嚟嘅。你太大力嘅時候咧，啲嘢咧就飛到度都係就冇嘢食㗎啦。